大家好，又係我樓管老柴 Jackie。咁今日咧就同大家講一講有啲權術嘅題外話。咁咧就事前就見到李連杰咧就講過一個手勢，就係呢個禮。佢就係話咧就呢個叫做五湖呢個叫四海，呢個叫五湖。咁即係我就唔知佢哋北方權術係咁啦，但係我哋玩南拳嗰啲咧，我就呢度咧係五湖，呢個係四海，因為呢個拳好似個中國四字咁樣，即係五隻手指，五湖四海就俾呢個禮。咁點解有個咁嘅嘢咧？咁咧就邊個五湖咧？有邊個四海咧？咁啊佢係咩意思咧？咁其實咧就要講翻起有少少歷史嘅背景嘅。咁呢個五湖四海咧，就其實咧就係一個中原嘅地方。嗰陣時仲係喺唐宋元明清嗰啲年份啦，仲未係中國嘅。咁嗰陣時咧，即係話咧，即係天下之大咧，個個都係皆兄弟啦。咁嘅意思就五湖係邊五湖咧？嗰度係講緊中原地方中間嘅一個位置。咁啊有個鄱陽湖啦、洞庭湖啦、太湖啦、洪澤湖啦，同埋巢湖咁係喺個中原嘅中下游嘅地方。咁四海有邊幾個咧？四海咧就係一個渤海啦，就一個黃海啦，一個東海同埋一個南海。南海就係人都知㗎啦，南海我哋香港以下嗰度全部都係南海㗎啦去到海南島嗰啲都係南海地方。東海就喺邊度？東海咧就係近台灣嗰邊嘅，就對台灣嗰邊係叫東海。咁咧就黃海喺邊咧？黃海咧就去翻上去呢個近住朝鮮嗰個位咁就係一個黃海。咁再邊度係渤海咧？就再上啲喺天津對出嗰度咧，就有個好細嘅內港。咁嗰個內港咧就係叫做渤海嘅，就好細嘅啫，就係一個朝鮮啦，同埋呢個天津對出嗰個位係一個內港嚟嘅，內港嚟嘅。咁佢點解五湖四海咧？因為佢哋嗰陣時咧就講緊漢族啊，我哋漢族圍住嗰個地區咧，中原嘅地區咧，就係包含晒呢個五個湖同埋四個海嘅。咁咧即係話咧，我哋五湖四海咧圍住呢個中原嘅，大家漢人咧，大家都係兄弟咁就俾面，唔好喐手即係有事慢慢講，就係咁嘅意思啦就五湖四海，我哋俾呢個禮嘅洪拳啦，同埋好多南方嘅拳術啦，佢都係呢個咁嘅禮嘅咁後期咧就因為洪拳咧就由林祖師傅開始咧就變咗係虎爪㗎啦，呢邊就虎爪。咁但係都係一樣意思啦，都係五隻手指㗎嘛，咁都係五湖四海啦咁就北方嗰啲咧就五湖四海咧，呢個我就唔係好清楚，就係睇翻要問翻啲北方拳師先至知啦。我呢個我真係唔清楚，但係南拳咧就一定係五湖四海嘅，無論你係咁樣啦，抑或咁樣啦，都係五湖四海，五湖四海好啦，今日講到呢度先下次再見。